現時係1:36，三大都冇諗住睇，我自己單獨中咗。呢個係一個非一般嘅坑，啲記者會咁樣，好少呢個漏洞。我覺得主辦方真係辦事不力，因為我覺得我講完會爆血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lene。咁 sorry，咁睇呢條片嘅大家都知，今日我要去睇 KBS 嘅 Gayo 축제啦。咁原本咧今年係三大都冇諗住睇嘅，因為即係首先一嚟最想睇嗰團舞去啦，循例即係有得抽飛，咁朋友就話一齊抽下啦，反正都唔會中噶啦，咁樣跟住就撳咗抽飛啦。跟住點知咧，我自己單獨中咗，呢就證明我要自己一個去啦，自己一個去。但係個重點係自己一個去，今次係期限，自己一個長征去一個地方度睇啦。咁可能仁川咁樣 OK 啦，點知個場館係高陽，因為始終張飛唔使錢，都只係俾咗手續費錢，咁就去睇下啦。反正都係有自己中意嘅團。唉，咁耐冇企過坑，咁咪企下坑咯。跟住先發現呢個唔係一個，呢個係一個非一般嘅坑。好啦，咁我哋後記一陣間再講。我係一定有原因，我先至要錄呢一個開場白。我哋而家廢話唔多講，暫時開片。到達，跟住仲拎埋票，我唔係拎埋票，拎埋手環啊！
睇片就一定覺得好近啦，好好睇啦。話說呢一個坑嘅神奇之處呢，係我覺得好多漏洞咯。正常我哋呢啲係抽飛呢，同時你要身份認證㗎嘛，一張身份證加 mobile ticket 呢，跟住佢會幫你戴手帶。咁戴手帶可能因為大家都啲衣着好厚啦，好難話點樣整好實咁樣啦，佢係勁鬆嘅，真係一掹咁樣咧就甩咗啦。其實之前好多情況都係咁，即係冇問題咯，就係純粹佢綁咁緊咁，你隻手又唔會話好唔舒服。跟住咧就入到個坑啦，個坑越嚟越多人喎，點解會越嚟越多人咧？係因為有人係自己呢一個坑啦，但係佢除咗條手帶俾隔離坑啲 friend，好好笑呢個漏洞，我真係覺得主辦方真係辦事不力。跟住咧，隔離區嘅人咧就帶住佢嗰隻手環入咗嚟我哋呢區啦，跟住就一直咁樣循環咯。入到嚟即係你又可能，哎呀，我係入嚟追星㗎，我揈手燈啊。咁我覺得呢啲好合理啦。大家有邊個追星係唔想有一個最好嘅視覺睇到自己嘅偶像啫？但係嗰啲人唔係咯，全部立大炮啦，係代拍啦。咁其實我原本都 OK 嘅，咁始終佢冇 check back 又冇話唔俾咁樣啦。我唔知俾唔俾啦。後尾發覺佢哋唔止大炮咯，佢哋係入凳咯。你喺坑企凳，即係首先可能你會覺得佢企最後企凳冇問題啦，但係唔係咯，佢前邊係企坑，後邊係有坐位，坐位仲要係同我哋一樣係平坐，跟住再之後嗰一區嘅坐位先至係斜斜地。咁如果變咗企坑啲人全部企晒凳嘅話，咁坐位啲人請問係睇乜嘢啊？啲工作人員好似知道後邊啲人投訴定唔知會阻到人咁樣，剩嗰啲就係咁叫啲人收埋張凳，唔好企凳。放心啦，你都俾人哋帶得張凳入去咯，你覺得人哋會唔用咩？因為我覺得我講完會爆血管。即係有睇直播嘅，大家都知嗰一晚咧，最前正中間嗰一區，中間嗰一忽係好似記者會咁樣，記者會嗰啲啊，即係成排記者立晒大炮，企晒凳咁樣喺度嚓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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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係真係覺得好唔合理咯，係一定有遺憾。不過雖然年年都係有遺憾，總之好唔開心咯。我仲要勁長症去勁遠睇。